呢個咧就係嬌仔啦。咁啊就係我20年前咧就係佢老豆招呼我，而家20年後咧就係個仔招呼我。我記得20年前咧佢仲係手部，而家幾鬼大個。喂，嬌仔你好啊！你好，你好。哇，喺阿仙奴喎，成日都二奶命喎，人哋3年抱兩，你年年都抱兩嘅。今日唔知聽日事，不如我哋食嘢先講啊！印度薯片少少辣，卜卜脆，跟住嚟印度咖喱角嚇，食過又快樂嘅。印度天婦羅開心浪打浪啊，仲有印度烤雞、冇走雞啊，再加埋檸檬汁啊，哇，係爽到爆啊！小寶寶，你咁中意爆醬，隨時我哋印度蘑菇爆醬啊！印度蘑菇爆醬，小寶寶，我知你中意綠豆，不如試我哋Chicken 65啦！食完金寶羊、荷包、大粽醬，仲有芝士菠菜同埋蒜蓉烤餅。哇，係，所以話咧嚟到東涌金寶，好處多到真係估唔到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一齊食咖喱嚟東涌最好。多謝晒你過嚟，下次介紹多啲朋友過嚟。冇問題，大家記住啊，東涌金寶印度餐廳啊，呢度有免費泊車啊！你睇下我，好似我咁中意飲酒嘅朋友都唔使驚啊！我有司機喺度啊！好，我哋切啊！